介紹下嗰啲啦，有冇同你講過高雄島方明心水好清啊！係啊，唔該。叫咗燒豬啊！唔係好記得咗。阿飛井話你有一年做咗2倍嘅 MDRT 啊，3倍燒豬。佢話嘛，佢話Patty 你同我話你做過燒豬啊，我話哇係咩咁犀利啊？咁我又死啦，唔記得咗。咁係話你同我都係咁做，你問我咯。我用我嗰啲朋友問下，係咩？咁你如果你咁，就算你做唔到燒豬，變到好威㗎啦，我點會記得啊？我就記得你有一年咧，嗰陣時我坐咗你隔離同我的實冇嘅咯。你嗰年好勁嘅，因為啲 bird 已經做咗10幾萬，就去日本嘅，係啦，好勁嘅。咁但係之前仲有話，可能因為之前我同你唔係咁熟啊嘛，所以我唔係咁。有一次去，我都有一次去過 Vegas 喎，係咪97啊？係咪同你1年啊？係啊，嗰時我同你應該唔熟。後尾啲吹佬住咗咁係啊，嗰年。呢個都有一次。我記得一次我 Paris，呢個就有份嘅。你有冇份我食？以前容易啲做嘅，而家真係越嚟越難做啊！而家你又話要咁樣掃，又話要咁樣掃，係咪啊？如果你條件你勁嘅，你做一個 MPF 就去到啦。我好似 X10 有份嘅 Linda 啊 X10 啊，嗰陣時你都好掃㗎嘛，有皮蛋黃啊。我都話先前講開黃師兄先喎，係咪都有辣着你啊？係咪就話高層都好聰明啊，好心對稱㗎，話佢好記性。我話你有蛇頭鴨膠啊！如果我啲人一就唔得，只不過閒期間，係咪啊？高層都好聰明㗎。我咧同高層鬧交咧，唔夠鬧我話，我轉數又快，佢又會諗到啲，又鬧交唔對鬧我。我講我啦嚇，我鬧交唔對鬧。咁老細咪話阿維晶，即係話咁樣多啲翻下嚟，多啲見下人，多啲為個 brand 服務下。有啲人問到佢啦，我話點解？我話
我冇講咩，我話我自己多嘴。我點解如果有啲人自己想俾錢自己嚟，得唔得啊？咁講，佢千蚊食啲咁嘅嘢，住啲咁嘅地方，咁就會好多氹閪。咁我話我唔會咯，即係話所以費事啦，俾咗錢。啲人可能都唔滿意，唔係心，即係佢覺得1000蚊唔係多，去邊度啊？去清遠，佢哋好似500幾啫，273啊，3樣嘢都係。我俾你嗰個盒係唔 return 㗎嗬，有2個盒係 return 嘅。我咁問你咩？即係點啊？即係意思話我唔好食，我都要講好食啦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點問你咪即係咩意思啊？即刻咧就俾人咧好快就碌咗佢1萬幾碌咗佢個 iPhone 17，跟住咧又走去採豐行啊，碌咗啲化妝即係護膚品之類，圖分咗俾6個人，公司5個，分咗俾1個客，個個都食晒啦，食剩你啫。我仲以為佢話你咁講係咪即係我一定要話好食啊？知唔知我每日星期6咧，咁俾翻張卡佢就想攞翻個銀包出嚟，攝翻張卡入去，點不知個銀包已經唔見咗啦，個手袋入邊，咁個人碌完卡俾翻張卡佢，咁佢咪想攞個手袋出嚟擠翻佢張卡，點不知咧我咧就話俾啲人聽，我而家年尾啊，但即係我同我啲 friend 講，我話大家咧都要小心銀包啊，我話我妹咁，跟住咧佢哋咧。